榮獲提名最佳男配角悲劇正劇包括申偉強、依道、香港話劇團。我哋面對緊一個大危機啊！呢個研究所就嚟要喺醫學界面前打呢場泥漿摔角，然後搲爛肚皮俾人睇晒，點解會咁樣啊？係因為你用你一貫蔑視嘅態度去對待嗰個神父，型號1樓1號，恐怖在線 60X Production。你跌咗落窗，我都諗住拉翻住你。跌落去嗰個唔係我嚟㗎，跌落去嗰個係你啊！你發嗰個係預知夢嚟㗎。我唔係跳樓死嘅，我係冚頭埋牆死嘅。余漢庭，下一站天國，香港話劇團。又或者可能嗰段係唯一一段唔存在仇恨嘅回憶，亦都可能嗰段回憶就係仇恨嘅根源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去重現回憶，而唔係將記憶複製嘅原因。我個人覺得喺真實嘅記憶裏面發生。楊宗恆，餐廳。風車草劇團。係啊，我以前飛嘅時候咧，每一班機百幾個乘客，冇一次會重複㗎。我每一次咧都同唔同嘅 crew 去飛㗎，我唔會對佢哋有任何感情㗎。但係 Mia 唔同啊，我中意喺度翻工係因為你哋啊，啲人中意喺度食飯係因為我哋啊。你而家叫我揀？湯俊業、阿娜，風車草劇團。我見到個原諒喺個飛機下邊，跟住我向上望。哇！好黑好黑啊，好大啊，好多星星啊！我真係未試過咧，見到咁多星星嘅喎，嗰啲星星啊好近啊！劉偉耀，一粒金，風車草劇團。咁佢哋嗰啲仔女咧，又全部都係八卦，佢哋嗰啲仔女嗰啲仔女咧，走嚟八卦，我搞到同事啊、小姐、阿姐、部長嗰啲走嚟八卦，於是啊，啲人圍著住家陣啊，好似啲咩都畫颱風啲畫咁啊！麻煩阿各為我哋揭曉。哦，好啊，好多人名啊！各位觀眾，第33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男配角，開括弧悲劇、斜動正劇、閂括弧，佢哋好緊張㗎啦，係啊！嚟，四邊，頂住，未睇到名，未成嘅都係。喂，你讀啊！唔好，你得獎者係梁仲恒，餐廳風車草劇團，恭喜晒！恭喜阿炳！風車草劇團，餐廳，恭喜阿炳！我哋而家將時間交俾阿炳。多謝大家。我恨攞好耐啦，好正啊！我要好多謝劇協，辛苦晒啦，劇協嘅同事辛苦晒。然之後咧，我好想趁呢個機會咧，多謝一啲咧，我一直其實都好想多謝嘅人。首先我要多謝風車草。我覺得咧，喺我哋呢個圈子入邊咧，有好多人咧都會將愛咧掛喺口邊嘅，但係你哋咧係好少數係真係會做嘅人嚟嘅。我係真係好尊重你哋，我好愛你哋。Thank you，多謝風車草，多謝。然之後咧，我要多謝培正中學校長何力高先生，多謝何力高用戲劇拯救咗我嘅生命，多謝。我希望佢有睇啊，我唔知啊。跟住咧，我要多謝黃龍斌啦。黃龍斌由我讀書到我出嚟工作，佢都一直係溺愛啊，對我係好難解釋嘅，有時愛嘅嘢。多謝佢。喺其他人眼中咧，好多我身上面嘅缺點咧，喺佢眼中會變成優點嘅，所以我好多謝黃龍斌，佢一直都好照顧我。
然之後我好想多謝中英劇團，我喺中英劇團學到好多嘢，我要多謝盧子新。喺劇團嗰幾年，多謝你嘅照顧，我係唔會忘記。然之後喺劇團入邊又遇到好多好嘅前輩啦，譬如係朱柏謙啦、胡麗英啦，呢啲人全部都係我一直喺度 look up to 嘅，我好想學習嘅對象，好希望即係唔係，我好多謝命運令到我可以遇到佢哋啦。然之後，我好想多謝我嘅一路以嚟同我一齊行呢條藝術道路嘅朋友啦，黎濟明啦、郭小傑啦、袁浩洋啦、丁同恩啦、劉玉成啦，多謝你哋，令到我嘅表演道路咧係唔孤單嘅。咦，都七七八八㗎咯喎，其實我多謝我屋企人。屋企人從來冇反對我去做呢一樣嘢嘅，咁我好多謝佢哋一直都係好無聲咁樣支持我，特別係我爸爸，因為咧我知道咧，我希望佢有睇啦，因為我知道咧，一個單身寡佬咧要湊大一個仔咧係唔容易嘅，而你做到並且做得好好，你係一個好令我驕傲嘅父親，多謝你。差唔多啦！最後我想補充多一句就係咧，我上年咧冇機會講嘅，我好想講一句説話咧，就係呢幾年咧，有一件事發生喺我身上咧，係好幸運嘅，就係我認識到黃晴恩，多謝，恭喜晒，亦都多謝晒郭文輝。